呢位今日嚟到昆崙喇叭嘅富進茶餐室咧，聽觀眾講咧，呢度有一個板麵咧幾唔錯嘅，而且佢哋好特別嘅，有一個叫做九層塔煎蛋板麵，超想試。今日咧就嚟試一試，Let's go！一入到嚟咧，一個板寫住九層塔煎蛋板麵咧，就係呢一檔啦，而且仲有清湯板麵、乾撈肉碎板麵等等噶啦。唔係開玩笑，一嚟到咧，佢哋嘅碗咧係排住佢嘅，好多人order，即刻冇講咁多就order咗一個九層塔煎蛋板麵先。我叫嘅咧係 meat 嘅板麵，而我一定係食 meat 板麵噶嘛，就好幼嘅同埋粗噶啦都有。呢一碗板麵咧，足足等咗半粒鐘啊！嚟到嘅時候賣相咧非常之開胃啊！一嚿大大嚿嘅煎蛋上邊鋪滿晒九層塔嘅，就知道呢個九層塔嘅味道咧係好重好香噶啦。除咗呢個九層塔煎餅之外咧，仲有一堆公耳仔、一堆炸葱同埋一堆肉碎。最重要咧係炸葱係自己炸嘅，呢個一定要食落去咧，滿滿嘅香味啊！果然冇講錯嘅九層塔煎蛋一咬落去嘅時候，一個九層塔嘅香味係飛晒出嚟嘅，好正。湯嘅味道都好鮮味啦，首先咧有個九層塔嘅味道啦，跟住就係炸葱同埋有個鮮味出晒嚟。呢碟辣椒超級辣，帶少少嘅酸同埋鹹，中意食辣嘅咧配麵食咧都唔錯。如果大家中意食九層塔呢個香味嘅話咧，一定要試呢碗九層塔煎蛋板麵，真係正，而且都唔貴，9蚊嘅啫。揾食嗰個，我哋下次見。